咁就即係了解到佢哋代客嘅文化啦，同埋嗰啲儀式同埋細節啊，咁就令到我了解到之前嘅歷史啊，同埋迎賓嘅禮儀。係咁透過學習到孔子嘅歷史同埋更加多儒家學説嘅文化咧，就令到我日後咧能夠透過學習儒家學説，然之後咧推己及人。亦都奉勸各位同學們，你哋係做一個完整嘅人。如果你淨係話讀書好，但係呢個品格有所缺陷話咧，並不是一個完整嘅人。我哋要嘅係品格加埋你哋嘅學識。黃河咧係有織成咗一個肥沃嘅平原，例如華北平原，咁係古代啦，人哋提供嘅土地，咁養育咗億萬人民啦。但同根同源的中華文化早已將我們緊緊相連。透過這次的研學活動，我能夠更加深入地了解儒家文化。濟南是一個高度數據化的城市，也是儒家文化宣揚地之一。在這裡我體驗到了不一樣的感受，比如我們在姐妹學校之中看到了學生的皮影戲，感受到了傳統與創新之間的結合。我哋嚟到都見到佢啲水真係好似網上咁講咁，係好清，清到可以見底嘅。呢個同我書本入面講嘅四面荷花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簡直係一樣啊！呢度有柳樹，湖入面有荷花。咁我以前呢，一直了解呢個大明湖都係通過一啲文學上面嘅作品啊，例如啱啱提到嗰句啦，以及一啲影視啊、啲片段啊咁樣。直到我今日親身去嚟到呢個湖呢，俾我感覺實在係非常之唔同啊！我哋今日參觀嗰個青島德國總督樓，有邊三個儒家裏面嘅道德分別係乜嘢意思？道係大自然嘅規律，唔係德係要跟隨大自然去嘅規律嘅。孔府又稱為演成孔府，係孔子嘅後代啦，同埋佢自己都會居住喺嗰個府嚟。從山裡的奔放、工業的城鄉到歷史的厚重，一天之內經歷這樣感官與心理的切換，確實非常過癮嘅。先聽到啦，同學仔咧就學識咗落嚟咧，呢度先到開頭其實100幾年嘅啦，咁就叫做比較短咁仲短過開頭。好啦，你求知識之後，然後咧將佢內化，內化點樣？我唔深入去講啦。總之就成為你自己嘅一部分。